有貓啊！貓啫嘛，成日見啦。唔係啊，佢身上有花紋㗎，係豹貓啊！係喎，好靚仔喎。喂，你睇下，有貓啊！貓啫嘛，成日見啦。唔係啊，佢身上有花紋㗎，係豹貓啊！係喎，好靚仔喎。好，繼續啊！咁啊，帶大家去了解現場環境啊！好多市民入嚟玩啊！今日都咁我就繼續啦，咁帶大家啲市民啊訂玩呢啲遊戲咯。Hello， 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啊，我想問你入咗嚟幾耐啊？入咗嚟幾耐啊？應該啲外國嗰啲入咗嚟，咁我就再訪問下其他人啊。現場都好多人啊，好多人玩機動遊戲啊！呢個機動遊戲好多人玩啊！跟住啲攤位啊，攤位都多人玩嘅，攤位都。現場有分好多區喎。再帶大家睇下其他區啊！呢度有啲休息區啦，俾人可以坐低食下嘢。有好多市民都掟中啊！啲公仔啊，啲大公仔嗰啲好大啊！不同區別啊，入邊有好多市民玩唔同嘅機動遊戲啊、攤位啊。現場氣氛都好好，現場氣氛。好呀，我見到市民。見到市民掟中啲公仔啊，好得意啊 ！Hello， 我想問下你幾點鐘入咗嚟啊？我幾點入嚟啊？我晏晝已經入咗嚟㗎，3點幾4點到。咁我想問你前一兩年或者之前有冇入過嚟呢啲機動遊戲玩啊？有啊。咁我可唔可以形容下你一個以往嘅機動遊戲同今年有冇啲分別啊？今年多咗2個機動遊戲幾特別咯，有一個係轉嗰個，同埋多咗呢個 Tower 呢個咯。不過我未玩，有機會試下。咁你可唔可以形容下你頭先掟乜嘢掟中個公仔啊？頭先玩呢個咯，玩呢個電磁貼嗰個。電磁貼嗰個。好，唔該晒你，唔該晒。
哇，好多唔同類型嘅機動遊戲啊，係啊，哇，大大細細公仔都有啊，見唔見到啊？啊！咁啊，繼續咧帶大家去睇下。現場人來都好好，唔尚算擠逼個現場。Hello， 見到妹妹仔打卡，安住。Hello， 哇，好大個公仔啊！見到好大個公仔啊 ！Hello，Hello， 記得啊，各位記得 like 個頻道啊，知唔知 like 呢個頻道？Hello， 我想同你做個訪問啊，係，我想問咧，你今日幾點鐘入咗嚟啊？今日7點鐘入咗嚟啊？咁我想問你之前咧，前1、2年咧，有冇入過嚟呢啲機動遊戲玩啊？有啊，咁可唔可以形容俾市民知，你之前玩嘅機動遊戲同而家嘅有冇分別啊？係，咁有冇玩下其他啲機動遊戲咁㗎？刺唔刺激啊？刺激係咪啊？咁你會唔會再入嚟玩啊？好，最後你有啲乜嘢同香港市民講啊？係，咁你啊，好，唔該晒你哋兩個 ，thank you。啊，咁就記者我訪問咗市民嗰啲心聲啦，入嚟玩啦，都好開心喎。現場氣氛好好啊，現場氣氛實在好啊，帶俾市民一種好好嘅感覺啊。係啦。咁啊，記得啊，各位記得啊，咁啊要 like 啊，因為記者入嚟採訪咧都好辛苦噶，四周圍行，知唔知啊？啊 ，Hello， 同市民打個招呼啊 ，Hello， 同市民打個招呼啊 ，Hello， 開唔開心啊今日？開心啊！好，咁你繼續玩啦，好。唔該晒你哋，唔該晒。啊，連啲小朋友都覺得好開心，太好啊！係啊。好，咁就呢度停一停先，稍後會繼續啊。啫嘛，成日見啦。唔係啊，佢身上有花紋㗎，係豹貓啊。係喎，好靚仔喎。喂，你睇下，有貓啊。包啫嘛，
嘛，成日見啦。唔係啊，佢身上有花紋㗎，係豹貓啊！係喎，好靚仔喎。
拜。